好嗱，咁我哋第三個章節咧就去到嗱，之前我哋講咗要點樣做觀察雲啦，我哋知道佢啲類型啦。第二，我哋知道佢點樣啲雲點樣形成咯。咁第三，形成咗嘅雲會造成咩事咧？最尾一樣嘢一定係會落雨噶嘛。咁點解會造成落雨啊？我哋成個過程知道晒啦，最尾就要做咩嘢？就要做天氣預測，係啦，呢一樣嘢。OK，好，咁我哋開始咯。咪降雨啦，咁啊最主要降雨咧，其實有兩種雲係會落雨嘅。上次有講到邊兩種雲會落雨咧？第一，最重要嘅就係積雨雲，最重要就係積雨雲，積雨雲就一定會落雨啦。另一種咧就叫做雨層雲，係啦，雨層雲，雨層雲就會第二種嘅係會落，但係就唔會行雷閃電，佢會慢慢落，即係好似春天嗰啲好陰陰濕濕又落雨咁樣，好令人好煩厭嗰種啊。但係積雨雲咧，你係要驚嘅，因為會行雷會閃電嘅。好啦，咁咧，好啦，而家講下啦。咁點解會落雨啦？係咪先講積雨雲先？嗱，都係嗰句，點解會有積雨雲出現？積雨雲最主要係嚟自對流嘅，係啦，積雨雲係嚟自對流。咁你話啊，積雨雲對流，咁慢慢升咗上去，咪一嚿嚿積雲咯？係啊，咁點解會升到啲雲上去啊？最主要就係因為冷縮熱脹造成嘅浮力，冷縮熱脹令到空氣受熱會膨脹，遇冷就會收縮，個個都知㗎啦呢啲。咁呢個實驗喺中一應該做過㗎，係咪啊？熱空氣就會脹咗氣球，冷空氣就會令到氣球收縮。咁但係呢一樣嘢會造成咩啊？會造成個密度，最重要係個熱空氣嘅密度低，熱空氣密度低就會升起啦，升佢上去嗰個力就叫做浮力。浮力，咁啊，第一種利用浮力嘅工具就叫做熱氣球。咁所以你哋係譬如去外國，你都會玩下熱氣球噶啦，有機會會玩下。咁就會做咩啊？呢度加熱咯，一路加熱嘅時候，空氣遇熱就會膨脹，跟住就會升上去，就會有浮力。咁你就會升咗上去熱氣球，好似好好玩咁嘅樣，係啦。咁你要記住喎，如果啱啱冇晒燃料，咁就會跌翻落嚟噶咯，凍咗就跌翻落嚟噶咯，就好大件事噶咯，係啊，熱氣球。咁啊，浮力，咁正常嚟講喺地表嗰度加熱，咁咪啲空氣浮上去咯。咁如果浮力唔係好勁嘅，咁就只係做到一嚿半嚿嗰啲積雲細細粒咁樣，好少就算噶啦。浮到0至2 km 到啦，都頂晒籠噶啦。如果你啲浮力唔夠，咁乜嘢情況底下先至浮力夠啊？唔使講啦，梗係好曬嗰啲日子啦，好曬嗰啲日子令到個地下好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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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啲空氣先至夠動力上去噶嘛，係嘛？咁好熱，好熱嗰啲日子，夏天咪成日都有噶啦。所以夏天見嘅雲咧就唔係咁少嘅，通常熱到好勁嗰啲日子咧，你見到啲雲咧就係一嚿嚿咁高嘅，係嘛？一嚿嚿成個棉花糖咁巨型咁樣，咁嗰啲都係叫積雲。不過我哋就會話佢勁啲嘅積雲，勁啲嘅積雲，不如俾個字去形容佢啦，叫濃積雲。頭先嗰啲叫淺積雲，而家呢啲叫濃積雲，濃少少嘅積雲。好啦，咁但係如果keep 住水分好足夠，就係如果啲日子個相對濕度好勁嘅，濕氣好重嘅，咁之後先講點解會濕氣咁重咧？遲啲先講。但係anyway，總之嗰一兩日突然濕氣好重，好重，好重，又要好曬，好曬，好曬。咁嗰啲日子嗰啲水氣咪越嚟越升越勁，越升越勁咯。咁升到幾時啊？你繼續升上去，突破晒啲臨界點，繼續升上去，係好勁。但係升到你記得啦，我哋呢個地球嘅大氣層有對流層噶嘛，對流層係頂部嚟噶咯，冇得再上嘅，再上就平流層噶啦嘛，已經冇對流唔可以發生，啲力唔再夠上去，咁上到去咪平晒咯呢個。所以呢啲就係好經典嘅積雨雲啦。一上到去啲雲咧，上到去個頂平晒嘅位咧，就係積雨雲。上次我話啦嘛，搭飛機如果見到呢啲平頂嗰啲雲要好驚噶嘛，好危險噶。通常啲揸飛機嗰啲人咧，嗰啲飛機師咧，一定要學氣象。點解啊？因為如果你飛入積雨雲度咧，係會死噶。
曾經喺二次世界大戰嘅時候，有飛機師係唔小心飛咗入去嚿積雨雲嗰度，跟住大鑊。點解咧？因為積雨雲裏邊會行雷閃電，同埋佢裏邊啲氣流咧會好勁，成架飛機扯佢落嚟，跟住嗰個人咧喺架飛機度跌咗出嚟，喺積雨雲度。嗱，正常喺高空跌落嚟，應該幾分鐘就跌咗落地會死㗎啦，跌咗40幾分鐘先跌咗落地。咁啊嚇，點解跌耐咗咁多？佢裏邊有黑洞啊？唔通？唔係，係因為佢裏邊嘅對流啊，對流咧不停喺度扯上扯落，扯上扯落咧。佢個人喺度飛嚟飛去，飛嚟飛去喺裏邊，咁啊不停對流發生，係咁轉，係咁轉去，直至到40分鐘之後，佢先至可以落到地面。咁啊當然重傷啦呢樣嘢。咁但係呢個係話俾你聽咩嘢咧？原來對流積雨雲裏邊嘅對流發生係好強烈嘅。有人去統計過一嚿積雨雲啊，佢裏邊嗰啲水嘅重量，我頭先講個雲係水嚟噶嘛，水嘅重量有幾重？原來係有8隻大笨象咁重，8隻成年大笨象咁重啊，可以。咁所以你話佢嘅重量有幾重啊？係咁重嘅嘢喺成個高空嗰度咁樣，你諗下嗰個對流要嗰啲浮力要幾勁，你先可以浮起8隻大笨象，係咪好恐怖啊？個力 ，OK， 所以裏邊好恐怖嘅嚇。好，咁啊積雨雲啦咁樣。好啦，咁究竟積雨雲嘅降雨過程係點嘅咧？嗱，呢個就唔係好多人講嘅，咁所以你要留心聽。嗱，我知咁啊，就有一啲水喺雲上邊頂唔順啲浮力，咪跌落嚟咯。係咪咁簡單咧？唔係嘅。嗱，如果你諗清楚，我哋最高到12 km 嘅時候咧，如果我哋啲水高到12 km 嘅時候，其實我想問你有幾凍？每升1 km 係降6度啊嘛。12 km 降咗70幾度㗎咯，70幾度佢一定唔係水嚟㗎咯，負咗70幾度之後，係嘛？一定係咩嚟㗎？係冰嚟嘅。上到咁高空嘅一定係冰嚟㗎啦，已經係好多係冰粒啊、冰晶咁樣，有水同冰撈埋一齊嘅嘢。好啦，咁啊過程會點咧？原來喺積雨雲裏邊咧，最高層嗰啲咧係冰嚟㗎嘛。好啦，咁我呢度就開始講啦，逐層去講俾你聽啦。冰佢會降落嚟嘅，不過下邊有浮力喺度托住佢，所以佢落唔到嚟。好啦，如果上邊越積越多冰，咁始終越嚟越重實，有一日係頂唔順㗎嘛重量，你冇可能將全世界嘅水上晒去個天變晒做冰㗎嘛，係咪先？佢一定有個重量去到臨界點，佢去到臨界點嘅時候頂唔順啦，咁嗰啲冰晶會點咧？就會下降啦，真係跌落嚟啦，啲浮力頂唔住佢真係跌落嚟啦。佢下降嘅時候，自然就會同空氣摩擦，咁會點啊？空氣摩擦咪會產生熱力咯。佢啲冰嗰啲外圍同空氣摩擦就會產生熱力㗎啦。一產生熱力，咁佢就會慢慢溶變咗做水。當佢開始變態嘅時候，嗱呢個就應該 physics 都未教嘅中3，但係應該中4嘅 physics 會教。有一樣嘢叫變態 change of state， 就係話原來物件由固體變做液體嘅時候咧，佢會向周圍吸熱，係啦，好正常啦。冰一定係凍啲㗎啦，水就暖啲啦，蒸汽就再暖啲啦。咁由冰變水嘅過程裏邊咧，佢會不停向周圍吸熱，令到佢融化變做冰嘅。即係你摩擦佢，佢會熱咗，但係熱到佢某一個位咧，佢會突然就向外邊再吸多啲熱翻嚟咧，令佢變態變做水。由冰變做水，好啦，咁你話變做水嘅時候向周圍吸熱咯，呢個咪呢個 stage 咯，好啦，咁但係向周圍吸熱，咁周圍嘅嘢會點啊？周圍嘅嘢咪凍咗咯，咁周圍嘅嘢凍咗會點咧？嗰啲空氣遇冷會收縮，即是話嗰度啲冰晶原本就係散開晒嘅，佢跌落嚟嘅時候咧，佢慢慢變水，咁嗰扎咁樣嘅嘢咧就會冷卻，再密集啲。嗰堆冰晶會再密集啲，一路跌落嚟嘅時候，一路越嚟越密集。佢越嚟越密集嘅時候，佢又溶緊㗎嘛，越嚟越多冰晶一齊溶咗做水，咁個過程咧就越嚟越犀利，就令到啲水咧，啲水點就越嚟越就會聚埋一齊，就開始黐埋啦。因為水咧，其實簡單嚟講，如果你讀 chemistry，你知道水咧有 polarity 嘅，會有大少少正，有大少少負，正同負會吸引嘅，啲水點會互相吸引。
係啊，如果你唔知嘅話，你可以試下，譬如啲水點咧，你滴得越多水點喺個台面度，或者你落雨嘅時候，你望下啲窗咧，啲水點咧會慢慢黐埋一齊，會變粒大啲嘅水點出嚟嘅。嚇，成日見到呢個現象嘅。落雨咧，就你望下出邊嗰啲窗，你就知㗎啦。水點會黐埋一齊，跟住越嚟越大粒嘅。係啊，咁越嚟越大粒，咁嘅時候咧，佢越重咧，個下降速度就都會要越快嘅，成粒水點。咁你又加速咗佢再融化咯喎。咁即係呢個過程一開始落嘅時候咧，佢就唔會停㗎啦，就越嚟越密、越嚟越大、越嚟越聚集、越嚟越大粒啲水。好啦，咁佢一落嚟嘅時候咧，佢喺高空㗎嘛。嗱，呢個又翻嚟 physics 啦。高空跌落嚟嘅嘢，高空跌落嚟嘅嘢，或者呢啲啦，高空跌落嚟嘅嘢，咁跌落嚟嘅嘢會點啊？越跌就越快，越嚟越加速㗎嘛。就因為由 potential energy 轉做 kinetic energy 啊嘛。咁佢就會越嚟越快，由叫做咩啊？勢能啦，就轉化成動能。咁越落就越快。好啦，落得快嘅時候，佢帶動埋啲空氣向下衝落嚟，就會產生一個下沉嘅氣流。呢個下沉氣流就自然咧，又會將上面嘅嘢扯佢落嚟。即係正如咩咧？你飲凍飲，你咪攞個飲筒嘅，你一吸佢嘅時候，佢源源不絕啲水就會吸上嚟㗎啦。咁而家調翻轉向天啫，你當你有個飲筒喺個天度，佢落嚟嘅時候，佢帶動啲氣流扯落嚟，咁佢咪好似個好似呢個飲管咁，一扯就全部將上面啲嘢係咁繼續扯落嚟咯，繼續帶動佢扯落嚟咯。咁就形成咗一個叫做下擊暴流。而家啲人好中意影呢種相嘅，係咩嘢咧？就係話一大嚿積雨雲，到佢真係落雨嗰下咧，你會發覺喺一嚿雲嘅某一個位置咧，就形成咗呢個下擊暴流，啲水係咁唰一聲就向下衝落嚟嘅。而家啲氣象人好中意影呢種相，尤其是一追蹤到啲積雨雲咧，你離遠啦，你唔好走埋去啲積雨雲下邊啦，咪俾啲雷劈死你啦。咁你離遠咧，你離遠見到嚿積雨雲，跟住就你影佢咧，你就睇下佢幾時開始落雨，佢頂唔順開始落雨個位，咁你要見到個雲好似成嚿冬菇咁，跟住之後喺另一邊咧就啲水係咁衝落嚟，咁就有啲下擊暴流，係啦。好，咁你見到啲下擊暴流，當然啦，呢度有好多雨啦。嗱，落雨嘅前夕。啊！呢度冇啊！哎呀，我漏算啦，喺呢度講埋咯。落雨嘅前夕，通常落雨嘅前夕，你會感覺到有啲咩出現，你先覺得就嚟落大雨啦。嗱，你唔好講雷先，雷我一陣先講。閃電行雷，通常有咩㗎？就嚟落大雨，天陰陰啦，跟住你會開始會感覺到有啲嘢出現，跟住你就哇啲好似就嚟狂風雷暴啦咁樣。你會感覺到啲咩？你會感覺到啲風吹埋嚟㗎，係嘛？你坐喺度，突然個天陰晒，突然有陣好似陰風咁吹埋嚟㗎嘛？點解有陣陰風？原來就係呢個下擊暴流而走出嚟。頭先我咪話呢個下擊暴流咪啲雨係咁向下衝落嚟嘅，咁佢會帶動啲空氣㗎嘛？咁空氣撞到地面會點啊？